嚟到泰雷靈社啦，揾阿 Ryan 啦同埋阿贊師傅咧嚟介紹下。咦，我見到前邊咧有好多嘅佛牌啊，咁佢係有啲咩作用嘅咧？嗱，首先咧，我想講就係每一個佛牌啦，同埋或者每一個師傅做出嚟嘅時候咧，都會有唔同嘅意思啊。譬如我介紹下啦，你見到呢度有個孔雀，係啦，咁孔雀人緣啦，招財啦，異性緣啦，名氣啦咁樣啊。譬如好似見到呢個咁啦，係啦，咁拉胡。擋小人啊，避官非啊，犯太歲咁樣。泰國人犯太歲嘅時候咧，就會去拜佢啦，去帶佢啦，咁樣去恭請佢翻嚟去帶喺個身度啦，保佑自己嗰年風調雨順、順順利利咁樣啦。亦都會揾一啲黑色嘅供品供佢啦，就寓意供走啲厄運啲厄運唔好再翻轉頭啦咁樣。帶佛牌呢樣嘢啊，其實即係會唔會有啲嘅禁忌啊嗰樣嘢？其實都會有㗎啦，各處嘅鄉村各處嚟啦，咁香港嚟講啦，我哋譬如沖涼啦、行房啦、瞓覺啦，我哋都唔會帶。咁但係咧有一樣嘢好重要嘅，譬如我哋啲神佛嚟講啦，千祈唔好低個腰，譬如挎腰啊、袋褲袋啊、袋手袋啊咁樣嗰啲最好唔好。同埋咧有一樣嘢就係唔好擺地下，千祈唔好攬過去，一攬過去咧就冇效㗎啦，係啦。同埋有一個好重要嘅就係唔尊重。所以我哋會跨頸，係啦，咁樣跨一個咁樣，或者係跨好多個咁樣 OK 嘅。咁同埋有樣嘢要留意啦，有啲人就會講到話帶單數同埋雙數嘅問題啦。其實咧帶單數意思就話有個好運幸運數字咁解。咁有啲人就會避免咗唔想去唔幸運啦，咁就帶單數。咁啲佛牌咧，即係如果俾人掂過咧，會唔會有啲唔好啊？其實就唔會嘅，咁橫掂有個阿贊喺度啦，不如大家問一問個阿贊就最清楚啦。อยากพูดถึงประเพณีไทยถ้าเรามีห้ามข้ออะไรบ้างไหมเหมือนกับว่าห้ามให้ผู้หญิงจับหรือว่าอะไรอย่างเงี้ยจะให้อาจารย์อธิบายเล่าให้ฟังครับถ้าเกิดห้อยพระเป็นคนไทยถ้าเกิดพระนี่ก็คือว่าห้ามลอดราวผ้าห้ามลอดสะพานหัวเดียวห้ามให้ผู้หญิงขึ้นมาทับก็จะมีการเสื่อมของพระได้แต่ถ้าเป็นเครื่องรางจะไม่มีการเสื่อมคือว่าไปลอดราวผ้าวิ่งลอดสะพานวิ่งมุดนู่นมุดนี่ได้เลยเครื่องรางเนี่ยเครื่องรางประเทศไทยจะมี2 อย่างมีเครื่องรางกับของขลังเครื่องรางก็คือเป็นเครื่องรางก็พวกหุ่นพยนต์จิ้งจกราหูนี่คือเครื่องรางของขลังก็คือของที่พระเสกก็พวกพระพุทธรูปอะไรพวกเนี้ย咁咧泰國嚟講咧，師傅就話：如果真係佛嘅話咧，泰國人咧佢就唔會帶佛牌嘅時候經過啲底衫褲啊，或者俾女人嘅裙底啊咁樣攬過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就會影響個法力，同埋我哋叫做不敬咯。但係另外一樣嘢，我哋叫聖物，譬如好似師傅頭先所講啦，特別係精族啊、鹽蛇啊，即係我哋嘅鹽蛇啊，咁嗰啲係特別係幫人緣啊、異性緣啊，咁嗰啲就冇禁忌嘅一樣嘢。咁經過底衫褲啊，嗰啲都冇所謂。哦，原來係咁嘅。咁我想話啦，如果要請嗰啲佛牌咧，點樣去做一啲儀式嘅咧？其實喺泰國嗰方面咧，我哋去到廟咧，我哋會喺嗰個counter度啦，好似我哋個 counter 啦，揀啱自己心儀嘅佛牌啦，咁咧就會俾和尚再去作一個最後嘅加持祝福咁解嘅。咁其實就好簡單嘅一個儀式咯，就唔會話特登捉住你你同我一定要念個經文啦，或者係裝幾多支香啦，咁樣就冇嘅，因為佛牌一個咁樣。做咗出嚟啦，俾你攜帶嘅話咧，就已經係免咗去裝香咁樣嗰個程序㗎啦。如果你話要裝香嘅，就真係我哋叫 Y part 去拜佛啦，咁就要去買一啲花啊、甜品啊，或者係甚至乎擺啲水啊咁樣俾啲佛啊咁樣去供佛啦，我哋叫功德啦。請咗翻嚟之後啦，會唔會需要即係要擺喺神台啊嗰度要拜拜啊咁樣㗎？如果香港咧比較特別啲啦，同埋可能啲台灣、馬來西亞會有啲神台啊、道教嘢咁樣，我哋係絕對可以擺喺啲神台度嘅。尤其是啲佛啊咁樣，仲可以掛高佢啦咁樣。但係一樣嘢留意嘅，大家可以知道嘅咧就話有啲人會習慣擺喺衣櫃裏邊咁樣嘅，咁但係呢個咧係不敬嘅，所以咧即係唔可以收埋係咪？唔係唔可以收埋。只不過衣櫃係一啲垃圾嘢啦，一啲污糟衫啦。頭先師傅講過啦，有可能有啲底衫褲啊咁樣，唔係幾方便，唔係幾尊重嘅。所以我哋會跨翻高佢，甚至乎貼個鈎喺個牆度啦，跨住佢啦，或者係平放啦，俾個兜仔啦，咁樣都 OK 嘅。當眼嘅地方啊，去 party 唔方便帶啦，咁或者可唔可以擺喺手袋裏邊咧？盡量咧，我哋都唔會咁做㗎。你譬如真係知道去波啊咁樣咧，我哋會帶啲聖物咯，聖物就可以擺喺啲手袋裏邊咯。咁如果你係佛啊咁樣嗰啲，喺泰國去波帶佛好平常嘅事嚟嘅啫。咁如果你喺香港真係唔想俾人知道嘅，咁嗰日就唔好帶。
哦，原來咁。好啊，咁啊，仲有一啲嘅即係關於愛情嘅喎，不如都介紹下。介紹下啦，嗱，而家一個好興嘅叫做九尾狐仙啦，係啦，一個蝴蝶王做嘅，顧百智識得做嘅九尾狐仙啦，專係招嗰個人緣啊、異性緣啊咁樣，酒色財氣咁樣都 OK 嘅，係啦，咁亦都介紹一啲譬如燕箍啦。係啦，心形嘅喎。係啊，心形嘅燕箍啦，見到兩個公仔，一男一女攬埋嘅，我哋叫燕通或者燕箍咁樣係鎖心和合嘅，情侶專一啊，或者係找嗰個真愛啊、真姻緣啊咁樣嘅。咁另外啦，蝴蝶牌啦，係啦，好出名同埋好常見㗎蝴蝶牌啦。咁啊，人緣啊、招姻緣啊、異性緣啊，比較上我可能有埋男朋友啦，恩愛啲啊咁樣解。亦都蝴蝶牌後邊可能會有一啲象神啊、四面神啊咁樣嘅招財啊咁樣求願望啊咁。開光嘅儀式咧，其實咧我哋喺廟請嘅時候咧已經做好晒㗎啦，係啦，所以我哋係其實帶過嚟俾香港嘅朋友結緣，或者係俾朋友結緣。Brian 啊，即係阿贊師傅咧，亦都會幫人做法事嘅喎。其實係啲咩法事嚟㗎？佢做嘅法事其實都幾包羅萬有，譬如有啲喜運啊，有啲係感情啊，同埋有啲和合啊咁樣鎖心嘅法事啊咁樣都會有，同埋或者係賜符咯。係啦，但係咧，即係講到賜符啊，頭先我見到亦都有好多嘅善信啦，佢哋賜嗰啲符咧，即係好似紋身咁樣㗎，咁啊有唔同嘅圖案喎，會唔會有唔同嘅代表啊，或者意思？當然啦，唔同嘅圖案一定會有唔同嘅意思。譬如有啲我都見到你頭先影一啲，譬如我哋叫匾啦，紋大髀嘅異性緣啊、和合啊咁樣，有啲紋頸啊，或者係紋一背脊啊位咁樣，五條經文啊咁樣，嗰啲就佛經啦，帶嚟好運啊，五樣唔同嘅好嘅嘢啦，譬如招財啊、人緣啊、避險、平安辟邪咁樣都會有嘅。咁啊，甚至乎有啲佛公仔啊、象神啊、佛祖啊，或者係揞面佛啊都會有嘅。係啊，我見到除咗即係落墨水嗰啲咁樣去紋身啦，仲係無色紋身嚟㗎喎。係啦，無色嗰啲咧，佢嗰啲係發油，咁啊刺咗之後咧入咗你個身體，咁但係咧發油咧有一定嘅時期會散嘅，因為你嘅疤咧新陳代謝過咗啦，咁就冇咗㗎啦。再維持3-4年到啦，咁你嗰笪皮咧咁就變咗新皮膚㗎啦，咁就冇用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有墨嘅話咧，變咗成日睇到，所以就一世㗎。係，咁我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圖案啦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見到真人咧，就用一啲嘅類似金色嘅針啊，嚟刺入去一啲嘅皮膚裏邊喎。咁係啲乜嘢嚟㗎？我哋睇佢嘅入金針啦、粉鉗啦，咁就係一啲純金嘅，入咗身體裏邊咧係保護你。譬如啦，你冇帶佛牌嘅時候咧，金針就係保護你嘅唯一一樣嘢啦。係啦，辟邪啊、避險啊、避意外啊，就係靠佢。同埋咧，金有一個好好嘅意思就係錢財。種一啲好嘅錢財出嚟，或者種一啲好嘅運氣出嚟，係啦，令到大家可以行運啊，或者係喺唔好運氣嘅時候咧，可以掹翻大家上嚟啊，咁樣令到大家冇咁黑仔，冇咁衰咁樣。如果入針嚟講咧，有幾多支針嘅咧？可以入好多支，我自己有10幾20支，我都唔記得咗。一次過入嘅？當然唔係啦，幾支入。入下好似上癮咁，師傅嚟又入啦咁樣。係啊，咁我想話金針嚟講咧，會唔會會排斥翻㗎？即係會喺身體嗰度會走翻出嚟嘅咧？會嘅，有啲以前嘅時代咧，冇純金提煉唔到純金出嚟咧，會排斥會發炎，要睇醫生。但係而家咧好有純金，純金同身體係最接觸最吻合嘅一種金屬，所以咧你過關啊、機場過關啊都 check 唔到嘅。係啦，而家消毒消得好咧，就冇菌，唔會發炎添。哦，因為我見到亦都係好幼。係啊，同埋入咗落去好奇怪啊！師傅嗌佢會喺嗰笪地方出現。係啊，會吉一吉出嚟俾你睇一睇、摸一摸咁樣，佢周圍走嘅。我周圍走。係啦。咁我想話啦，一個常識啦，有時即係呢啲針呢樣嘢會唔會經過血管而去到呢個心臟嗰度咧？我哋講緊嘅係通身走，但就唔係跟住血管走。嗱，跟住血管走，其實咧，如果有一樣嘢係跟住血管走嘅話，你一定死嘅。係啊。係啦，我哋叫血氣，同埋呢個就係泰國法術唯一嘅好奇之處。係啊，呢樣嘢都比較神秘啊！阿 Brian 就講咗呢個理論出嚟啦。咁啊，仲有喎，我見到咧有位善信咧，頭先咧有啲嘢喺佢個頭度係有條繩咁樣嘅喎，係啲咩嚟㗎？其實我嗰條繩咧，係吊住我哋天花板啦，咁有一啲經線啦，連住一啲佛祖啦咁樣。其實去到呢個地步，佢請一啲佛祖啊，請一啲神落嚟啦，幫助你啦，去解決你嘅困難。
係啦，師傅亦都係隨住啲經線傳遞一啲力量俾你。哦，原來係咁嘅，即係一個祈福啊，或者係星運啊咁樣。冇錯。Ryan 啊，咁呢一個係咩嚟嘅咧？嗱，呢個咧就係介紹嘅雲柏俑啦。你哋講嘅稻草人，亦都有人講係陰兵啦。咁嚟咧其實嚟自阿尤提亞大城府嘅。好耐以前咧，佢哋好似係啲拳手咁啊，綁住個頭啊咁樣出去打仗，去拼命保衛家園咁樣嘅。係。咁咧而家其後咧就會攞嚟喺農耕嘅時代啦，請呢啲雲柏俑稻草人翻嚟咧，我嚟看牛啊、看豬啊、看住嘅農田啊，唔好俾人偷嘢。咁而家咧已經演變成可以招財啊、求生意啊，咁你都見佢攞住弓箭啊咁樣。其實咧我仲未整嘅，因為呢個啱啱師傅為我獨特去開光，咁我要我自己整一啲武器。其實會有啲咩武器咧？斧頭啦、刀啦或者係劍啦咁樣，其實係攻擊一啲敵人。譬如有啲人想害你，放啲鬼去想搞你咁樣，佢會幫你整走佢、打走佢。咁曾經咧有一啲師傅咧係好犀利嘅，做到一啲雲柏俑咧係可以打死一啲靈魂或者打散一啲靈魂。哇！咦，個功效真係好似好犀利咁樣喎，同埋咧。佢咧有件麻衣咁樣啦，亦都係有啲符喺心口嘅喎。係啦，因為師傅開光嘅時候就係一路寫符，就一路去幫佢織啊咁樣，咁一路開光啊咁樣，所以都做咗成3個禮拜。哦，咁各位觀眾如果有興趣嘅話，記住登入以下嘅網址啦。多謝晒。